Hello，今日又係同大家講囂，咁唔係話講到冇嘢好講又講囂，咁啊，因為最近小弟呢遇到一啲唔係咁開心嘅事情，之但係又解決咗喎，所以想喺呢度 share 下我嘅經驗啦。咁買得一條囂嘅燈帶，咁你都會留意到佢會有啲鉸剪位啦。咁呢啲鉸剪位係 for 你做乜呢？譬如你有啲地方天花又好，邊度又好，梳化底又好，咁你一條2米長嘅，譬如過長啦，你只係要用到1.5米嘅呢，佢又留咗啲位俾你剪啦。咁剪完之後，大家有冇一個幻想，就係剪出嚟嗰一橛係理論上用得返啩？咁之但係呢，剪完之後會發覺剪咗出嚟嗰個剪口呢係平輯輯嘅喎。咁點樣去駁返去呢個叫做乸啦？難聽俗啲講係啦。咁呢度冇工得個乸，咁點樣去接返好佢呢？咁呢個問題我就落個門市問啲 sales 啦，sales 答俾我嘅答案就係、係啊，條囂帶呢，佢有鉸剪位係預你剪㗎咋，咁你剪出嚟嗰橛呢係冇預你用得返㗎喎。哇！聽到真係 O 晒嘴，大佬，我呢度有2條，呢條我諗都值1嚿水啩。咁呢一條應該都值50-60蚊係嘛？就咁掉咗佢，好浪費啫。咁依家試到個方法，咁一個非常簡單嘅就落五金鋪買條銅線啦。咁大家要留意，銅線呢建議嗰個直徑係0.6mm，然後我哋將呢條銅線剪到去大約建議就係8至10mm 咁上下啦。其實唔建議太長嘅，因為太長呢佢係會彎，一彎嘅話咁，因為我哋一共要插6條啊。如果彎嘅程度越大呢，佢2條 short 埋嘅機會就會越高㗎啦。所以8mm 應該係比較理想嘅。咁我哋呢度一共有6個窿，我哋就插6條針，一條、2條、3。頭先就係講話唔好太長，太長嘅話係因為本身滾銅線都係佢係捲即係本身係有啲攣㗎嘛，所以短身少少係會比較好咯。一搭住呢，佢就 short 就唔 work 㗎啦。6條都必須要係單獨係預留間隙嘅。好，6條都接晒，一齊佢啦。大家可以做好啲啦。我有長有短，呢度理理啡啡，肉酸少少啦。可能你哋又會有個疑問喎，你剪咗出嚟嗰條燈帶，一頭就話齊輯輯啫，另外一頭咪有窿咯。咁係咪咁樣對接就得啊？係唔得嘅，因為點解呢？條囂帶個電流係咁樣去嘅，你反翻轉嚟接呢，佢啲電已經係亂晒㗎啦。因為如果你反翻轉，應該係由呢邊有電到嘅，咁依家你呢邊再有電到呢，佢係撞嘅，係唔着嘅，係試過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試下嗱，你睇到呢度剪咗出嚟齊輯輯呢邊呢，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叫做焊石位啦。咁我哋陣間就將呢6支公擺上個焊石位度，掂下佢，睇下着唔着咯喎。Alexa, turn on ABC light。OK。好啦，
呢條着咗啦，咁我哋試下揩佢做個連接。嗱，睇到係有反應㗎啦。咁當然要對齊位啦。嗱，啲六隻腳如果佢貼唔齊咧，佢啲燈你係見到兩邊唔對稱嘅，咁即係呢邊個通電係有啲問題。咁就如果多一個人幫手係會好啲嘅。咁我依家一個人一對手啦，另外阿 Camman 要揸住嚟拍嘢，所以冇辦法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啦，你揾到個點，揾到個點頂定佢。OK。咁就係做到一個對接係用得翻嘅。咁你話點樣將佢去綁翻埋呢？咁啊，方法有好多。我哋試過用海綿膠布啦。咁啊，但係要起咗兩邊嗰陣膠，就將佢捆埋佢啦。咁啊再隨意啲嘅隨手可得嘅衣架，咁啊都係攞出嚟。一個人係難搞啲㗎，建議兩個人幫手啊。係啦，攞出嚟夾埋佢對接啦。咁亦都係OK 嘅。咁呢度咁簡單嘅方法，就幫我慳到唔使買多條 extend，嗰度成300蚊啊，大佬。另外今日講嘅呢個好似好求其啦，咁就係買條銅線返嚟剪，跟住將佢變成針，就咁穿啦。就唔係話好靚仔。咁其實呢，但係香港唔知邊度買嘅，因為我就喺成日往返中港啦，咁喺大陸嗰邊就買到呢啲咁嘅電子零件啦。呢啲叫乜嘢呢？大陸叫做排插。咁啊，你可以自己北六格落嚟用嘅。咁呢度兩邊突出嚟嘅呢，佢哋叫做雙弓啦。咁呢度呢，一邊突出嚟一邊係窿嘅呢，就叫做弓帽插。咁係可以做到個完美對接嘅。咁我稍後呢，就會用我呢件寶貝去將我條燈帶駁長。好，慳到幾百蚊，亦都可以唔使咁浪費，用得返晒，好開心。希望大家用得着呢個方法。Thank you，拜拜。